大家好，今日咧想試下自己整個冰皮月餅食，睇下整唔整到。我準備咗啲糯米粉啦，整幾個試下，睇下整唔整到食先。OK， 半杯糯米粉，1/3杯粘米粉，再放啲蛋麵粉啦，蛋麵粉，溝埋佢先。跟住我放3羹油，1羹，2羹，3羹。我呢就唔放牛奶白糖啦，我就係放嗰個椰奶啦。哇！啲椰奶結撻撻嘅，1杯，半杯，放咗杯半。因為啲椰奶呢本身都夠晒甜啦，所以我唔放糖咯，就係用佢嗰啲椰奶嗰啲甜咯。跟住調勻啲粉啦。哇！要用個機打好啲喎，因為啲粉呢真係一嚿一嚿，陣間蒸出嚟冇咁靚。啲椰奶好香。好啦，我哋攪勻咗啲粉之後呢，就放落另外嗰個碗嗰度蒸啦。不過呢，過一個篩嘅可能會好啲。哇！我啲粉漿怕唔怕太結呢？跟住呢，整層保鮮膜落去就蒸。我哋煲滾水，跟住就擠落去蒸啦。水滾啦，我哋放入去蒸佢，大概半個鐘應該都得啦啩。哇！蒸到個保鮮紙起到一個波咁嘅款啊！開個蓋睇下，一個大波咁嘅形狀啊！保鮮紙，即刻揼落去啦！攞佢出嚟攤凍佢先，嘿，拎走個煲，哇！保鮮紙。攪勻佢先，攤凍佢之後就擠返雪櫃，雪佢幾個鐘，之後再攞返出嚟做冰皮。好，有個攤凍佢擠雪櫃。我而家呢嚟炒啲糕粉啊！炒啲粉攞嚟備用咯。我呢啲係糯米粉，慢慢炒到佢熟啦。糕粉就嚟炒好㗎啦，見
見佢都已經變咗黃色㗎啦，由佢攤凍佢，再攞個嘢裝起佢攞嚟用陣間。而家熱辣辣，我而家嚟整好啲榴蓮餡先。貓山王啊！我搣開啲肉，冰好佢先。我又試下啲紅肉啊，紅色肉啊，唔知大家有冇食過紅色肉呢？我都係第一次見。嚟戴翻對手套，攞塊保鮮紙。放開一邊啊！太難聞啦，嗰陣味。做乜咁嘅味道㗎？紅色嘅真係，唉，揸遠啲啊！真係聞到好勁。我搣細佢，再包埋佢一個一個咁。陣間呢，就等嗰啲冰皮凍咗呢，就包起佢。哇！呢個我聞到我就想食。啱先嗰啲紅色嘅我真係接受唔到嗰陣味啊！我已經食過呢個貓山王啦，嗰日我打返嚟嗰日，我已經開咗食。呢個真係好甜，所以我乜都唔使溝落，我就係用呢個做餡就得㗎啦。我陣間再攞保鮮紙壓實佢。我一個一個揸實佢呢，先有蝕翻實佢，陣間攞嚟做餡啊。OK，呢粒我嘅粒，擠翻落個 freezer 先，蝕硬啲多。陣間佢一下溶晒喎，我再蝕下佢。真勁啊！呢個味，因為呢個殼係硬嘅咧，我懷疑呢個殼係唔食得㗎。等我搣開入邊睇下點嘅樣。係，而家搣開佢，聞到入邊啲肉咧，有一陣味嘅喎。啱先一開個袋咧，聞到咧，真係臭腳味嘅喎。而家咧擺耐咗咧，有一陣味咯。嘿，呢粒犀利喎，入邊有2粒肉喎，有啲花香咁嘅味嘅，依家聞到，咁得意。我諗呢個整唔到榴蓮餅啊，好多汁噃，好香喎。呢隻適宜就係咁樣食，唔包到啦。如果想用佢嚟包都得，你打爛佢啲肉，跟住咧再用其他嘢撈埋佢，
用嗰啲糕粉啊或者奶粉啊咁樣撈埋佢，再揸成一個咁樣未包都得應該。但係我諗就咁食好食啲咯。好啦，我哋依家攞返晒啲材料出嚟，切咗幾個鐘嗰啲冰皮。我仲聞到啲椰子，好香椰子味道。攞返我哋啲榴蓮餡出嚟啦，嗰啲咧係嗰啲糕粉啦，炒熟咗噶啦。我係準備攞嚟索下嗰個人格，我驚佢黐得滯啊！好啦，包晒啲餡落去，而家又要吸返嘅印，黐晒添。再切過嚟，等佢食下先至拎出嚟切。我攞我嘅貓山王冰皮月餅出嚟切俾大家睇下先。呢幾個糕嘅咧就係之前嗰啲榴蓮啊、榴蓮餡啊，我整到太大粒啊，所以咧就大個。後尾我就將佢一粒分開兩粒，就整成咁個樣，細粒啲。我個手太熱咧，整冰皮咧真係好難整㗎，黐手㗎。都養下嗰啲糕粉出嚟咧，就睇到有啲花，嗰個花紋啦，餅模嗰個花紋喺度。雖然係唔靚仔，但係咧真材實料。貓山王冰皮月餅，因為一啲貓山王榴蓮咧，我冇打爛啊，直接就係咁樣拆肉做餡啊，所以咧都有啲黐埋嗰啲筋啊 fibre 啊。都係唔夠餡啊 ，OK 嘛？唉，都好啦，有得食啦，試下啦，唔靚仔都好啦，係咪？正，鍾意食榴蓮嘅試下，自己整。我最切粒係芝麻餡啊，係芝麻冰皮月餅，應下節有得食啦。OK，呢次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多謝大家關注，鍾意呢個視頻嘅唔該 like 或者 subscribe 啊。
拜拜。食埋呢本芝麻餡先，我放咗蛋黃啊，所以有嚿蛋黃喺度咯。一啖。Oh my god！呢個紅色肉真係臭貓屎味，唔同味道喎呢隻肉。但我覺得呢隻香嘅，呢隻真係臭貓屎味，臭腳味。